今日介紹我哋呢呢小朋友，呢個就係我哋嘅呢呢小朋友，眼大大，好同喐嚟喐去，喐嚟喐去，哇，好得意呀！佢行到去個花盆度，聞下聞下，哇！佢企起身啦，好得意呀！聞下聞下聞下，呢呢嘅鋪頭日常喺度準備做咩呢？原來係去食草草啊！好好味喎，佢食得好好味，食。佢好鍾意洗個靚面，跟住就再食個靚草，好好食啊！唔知大家會唔會想養返隻呢？呢個就係我哋嘅呢呢小朋友日常，多謝大家。